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Timmy 嘅時間依家已經係12點，但係呢，睇下出邊個環境先。今晚呢係開始大霧，同埋今日呢個空氣呢係好濁，但係有啲風。但係而且到夜晚呢就開始有少少涼涼地。但係大家發唔發現到我呢就係有少少唔同咗，就係我帶咗隻 QCY T1 嘅藍牙耳機嚟做測試拍片嘅，咁都可以試下現場收音嘅情況點咧。咁我都試用咗依隻耳機大概2個月左右啦。發現咗佢雖然佢個價錢係200零蚊，咁但係200零蚊咧都可以做到一般大牌子嘅藍牙耳機嘅啦。咁呢隻藍牙耳機有5.0啦。咁雖然佢嗰個充電倉咧就係即係冇個 cover 嘅，咁但係都唔緊要啦。咁但係佢嗰個佩戴感咧係好舒服嘅，同埋咧佢唔會甩嘅，係啦，好穩陣，好穩陣唔會甩。同埋咧佢個隔音咧係媲美 JBL、Nakamichi 或者甚至我所用過嘅耳機隔音設備咧係相當好嘅。咁唯一嘅缺點就係有少少聽震嘅感覺啦，即係好似喺2年前我所用嘅飛利浦嘅耳機啦，TX2 啦，咁即係都會係即係雖然有少少聽震咁，但係即係都係即係都唔緊要嘅。咁即係最緊要咧係佩戴舒服，同埋佢嗰個連接咧係好強。點講咧？咁大家可以喺Art Super Outlet 或者喺個肥仔開倉，又或者喺灣仔電腦場，或者喺嗰啲嘅電腦即係賣嗰啲accessory 啲鋪頭咧，就可以揾到呢隻啦。咁價錢咧係大概230至290蚊左右啦。咁個價錢都係即係隨你中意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呢條測試片同埋聽後感就係咁多先。好啦，我哋嚟緊仲有更多嘅精彩漫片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